橋頭路，話俾你聽封路啦。唔該晒你。假期唔好嚟啊！嗱，話俾你聽啊，係啊。你又要問，又要自己行，就更加問啊！話俾你聽。本來我想俾個火機你嘅，而家冇嘅，話俾你聽。啲態度唔得，你可以投訴我，唔好唔投訴，我就唔開心嘅。你唔投訴，抽低個車頭得。抄嚟做咩？下次見到我部車唔好上添啊！話俾你聽，見一次鬧一次啊！唉，邊個冇記性啊？一陣就唔記得。唔好俾咁多我啊！係咁多咁多，我唔開心嘅，俾咁多我。啊，司機你好人啊！得啦，講到清清楚楚。呢度就橋頭路啦，行入去就5分鐘啫。話俾你聽6A，唔識就問啦。唔該晒司機，知啦，呢度係巴士站啊。喺度落啦。好。36.9，唔好俾多我啊！一針我，唔係一針我攬收，我收9毫啫，係啊。呢度點開嘅？我要9毫喎。即係你嗰個口感都係有薄荷嘅味道啦，有唔關你事㗎，我知道唔關你事㗎。同埋有好重要喎！我頭先你想講一樣，如果有啲牙膏咧，你講到咧天花龍鳳但係拆嘅刀子整煙咁樣，點解呢個就同埋顏色都好重要？呢個斜路行上去係。33個1。